惠州翡翠山華美達酒店，佢係一間溫德姆集團國際5星級酒店，房間夠晒大間，即係啲燈光有少少暗感啦。大床房有埋開放式浴缸，我就唔知雙床房係點啦。5星級酒店當然會有埋游泳池啦，健身室亦都係唔少得。今次呢個團算係一個 hea 爆美食團，食完中午飯直接入住酒店，喺酒店自由活動嘅時間相當之充足。酒店對面就係益田 Holiday Park， 無論行街、按摩、購物都十分之方便。團費包足4餐，唔需要自費，有2餐都係酒店嘅自助餐。依間5星酒店嘅自助餐真係唔錯㗎，當然你就唔好攞香港嘅自助餐同佢比啦。試下個刺身先，新鮮嘢嚟嘅 ，OK 嘅。不過如果凍啲就好啲啦，唔夠凍。而我哋今次跟呢個團嘅目的都唔係為咗之前講嘅嘢，而係為咗第2日嘅嗰一餐任點任食港式點心宴。所有點心酒店佢哋話係現點即做，平時喺香港食嘅點心蝦餃、燒賣、鳳爪、排骨佢哋都有齊，亦都會有佢哋特色嘅鰻魚酥、紅米腸、榴蓮酥，真係食到捧住個肚返嚟㗎。今次嘅惠州2天 hea 爆美食純玩團，跟嘅旅行社係關鍵旅遊，團號 WCMB02， 團費449，第2位勁減200，計返每人只係349一位。入住5星級溫德姆集團惠州翡翠山華美達酒店，團費包足4餐，有3餐都係5星級酒店裏邊嘅餐廳進食。除咗海鮮自助晚餐之外，最驚喜就係嗰餐任點任食點心宴。其實翡翠山華美達酒店大把人去過，但係呢個任食點心團只係做咗2個月到㗎咋，所以有觀眾叫我哋即刻嚟試下。我哋試完啦，真心推介大家可以嚟試一次。今次呢個團真係好正啊！想知道係咪真係咁正，你哋就唔好行開，繼續睇落去啦。我哋去片啦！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三水妹嘅頻道，我哋又再出團啦。今次去邊度啊？我哋去惠州嘅翡翠山華美達酒店。呢間酒店我哋住過噶咯喎。係啊，因為有觀眾同我哋講啊，佢話佢而家出咗一個咧點心任食啊，啱晒我個飯啊，食點心喎。點解會再去呢？其實都係因為上次嚟去嘅時候啊，落大雨啊。首先對面個商場我哋去唔到啦，而且嗰次有一個叫做菲律賓歌手嗰啲咧，佢放假又係睇唔到佢個 band show 啊咁樣，所以今次更加想會去多次咯。係啊，想了解下嗰啲氣氛啊咁樣咯。係咯，呢個2日團嚟㗎，惠州2日團啦，就9點半會去到深圳灣嗰度接團友嘅。我哋喺羅湖啦，就10點半集合。好夠分啊！係啊，等齊人就出發㗎啦。而家但係乜人都見唔到啊，因為首先佢哋要接咗人哋先啦。我哋而家早到咗啊，又係等一等先啦。10點半準時出發。之前咧羅湖口岸做緊工程㗎嘛，封晒㗎。依家咧拆晒啦，已經做咗啲咩咧？三水妹話咧就做咗呢啲玻璃啦，我就唔知係咪啦。就而家行去香格里拉嗰度上車啦，我哋到啦，上車啦！一上車，首先每人1嚿水，之後就到零食時間啦。關鍵旅遊賣嘅零食終於有新嘢啦，呢隻係蔬果海苔。都幾好食噶，另外又有一隻新嘢啊，鹿茸菇啊，好重啲菇味噶。之後就有啲魷魚絲、竹香魚、黑芝麻球、蝦餅，我就唔多介紹啦。你哋有興趣就同導遊買啦。坐咗個零鐘頭車啊，而家12點，嚟到星城海鮮酒家，關鍵嘅飯堂啊，今次食客家菜喎，客家9大碗啊，唔知咩嚟呢？今次坐龍鳳廳啊，又係照舊顯晒有啲咩食俾你哋睇，有湯、有雞、有鴨、有魷魚、梅菜扣肉、客家炆豬肉、釀豆腐，呢個炆魚嚟噶，就唔知係咪客家啦。潮州魚蛋，仲有碟菜，真係9大碗噶。好啦，食飽啦，講下呢一餐啦，真係 OK 噶。9大碗啊！我哋第一次食呢個餸啦，叫做都係星城啊！我哋嚟過好多次噶啦。佢原來成日轉主題咯，我覺得今次呢個係最好味。係啊，今次真係最好味。不過鹹咗少少。不過客家嘢咧，正常都係鹹翻啲噶啦。要送飯咯，但係又唔敢食咁多飯，因為今晚個餐好正啊嘛。係啊，我都係留咗肚，諗住今晚再去搏殺過。係咧。
依家出去行下睇下有咩睇啦。又係啦，有好多嘢買噶。見到啦，糯米糍同粽都擺咗喺度啊！我哋應該會買翻個糯米糍。三水妹咧想買埋隻粽喎，幾多人幫襯？佢又買到嘢啦，買咗粽同埋糯米糍。坐咗3個字車啊！依家1點2咋，我哋就已經嚟到翡翠山華美達酒店。好墟冚啊！應該有成4團人喺度啊，不過2團嚟2團走咁樣啦，就仲未攞到房住。我周圍影下俾你哋睇先。踏入7月啊，你望唔望到啊？個群有人彈緊㗎。酒店有提供免費茶水，最重要嘅，我哋個戰友啊，送餐機械人，有間日本餐廳啦，就唔關我哋嘅團事嘅。不過咧，好似關鍵有個3天團啊，係食依間餐廳噶。依間翠苑咧，應該就係我哋聽日食任食點心嗰間餐廳啦。我哋今晚自助餐晚餐嘅地方，紅咖啡餐廳，但係未開啊。今晚自助餐咧係雙餐廳嘅，呢邊咧就係湖畔吧啦，會有 band show 喺度噶，但係希望今晚有啦，因為我上次嚟嘅時候個歌手休息啊。等咗一陣就已經攞到房卡，依家上房準備同你哋做 room tour 啊，都係噶啦。room tour 之前睇我實拍嘅房間照片。room tour 啊！哇！一入到嚟就有個浴缸啦，望喺度先啊！洗手盆有水啦，啲牙刷嗰啲，呢個我哋對鞋嚟嘅，已經着咗啦，俾我。呢邊就企缸馬桶嚟噶啦，馬桶好，企缸 OK 啊，我都唔記得咗間酒店係咁樣噶啦，上次嚟過，我望下呢度先。點開咧？好啦，有啲浴袍喺度嘅，有遮，呢個夾萬嚟噶啦，燙斗嗰啲唔關事噶啦，都冇用噶啦，我哋翻返去先，睇下間房啊。三水妹大床房，睇下啲插蘇先。哦，國際插頭嚟嘅，就方便啦。咁樣你哋帶咩插頭嚟都得啦。就電視機就講咗啦，睇到無線嘅，我冇撳俾你睇啦。就望下個景，上次嚟講過噶啦。大床房咧唔係對湖畔噶，係對住個街景咁樣啦。如果要湖畔房咧，就要雙床房噶，應該我冇記錯。麥當勞呢個就係我哋酒店出邊個商場啦，咩益田咩假日商場定係唔知咩啦。我哋今晚應該都會出去行下俾你哋睇噶啦。就個景冇乜好睇噶啦，入翻嚟冷氣就夠嘅，夠凍嘅，好舒服啊。自己冇冷氣嘅啫。就係咁嘅啫，我哋會攤頭下啦，轉頭影埋嗰個健身室啊、泳池嗰啲俾你哋睇噶啦。就是這樣，補翻少少資料啦。房間咧係有雪櫃噶，不過個雪櫃咧都唔凍嘅。酒店2樓嘅健身室設備齊全噶，跑步機啊都有6、7部喺度啦。酒店內嘅游泳池，今次我哋冇帶泳帽啊，冇諗住游水啦。酒店入邊咧有個創藝小鎮，上次我哋嚟咧都講過噶啦。入去玩咧需要另外收費噶，我哋2個就點會入去玩啊？嘥錢咩？而旁邊咧就係個湖啦，裏邊咧有啲天鵝啊，有啲鴨喺度噶，遠望會見到噶。你哋望唔望到啊？喺度踢緊水啊，唔知你睇唔睇到啦？遠啲嗰度啊，仲有隻黑色嘅天鵝啊，太遠啦，你哋應該睇唔到。等我行前啲去影俾你哋睇。見唔到啊？鴨仔同埋隻鵝啊，隻鵝咧個嘴紅色嘅，好靚下喎。呢個就係湖畔啦，影埋俾你哋睇啦。影住個日頭嘅酒店景俾你睇下啦。夜晚咧仲靚啊！呢度。翻房睇一陣，
我哋5點鐘又落去食自助晚餐啦。之前同你哋講過啦，用餐嘅紅咖啡餐廳好多人啊。先睇下有啲咩食，海鮮吧，有蝦有青口、瀨尿蝦蜆，各款嘅刺身，各款嘅壽司，5款涼拌，熱盤有炒麵、炒飯，呢個微速豆角，呢個木耳，唔知咩嚟啦，呱呱，同埋呢個又係唔知啦，火鍋配料，肥牛肥羊卷。烤羊、雞扒、披薩、串燒，2款炸物，同埋腸仔、意粉、薯蓉，後有牛扒、羊架、雞扒，仲未開爐，亦有3款煎魚、燉湯、粉麵巴。呢邊係咩嚟呢？啲配料嚟喎，沙律吧，4款嘅水果，各式嘅蛋糕，多款嘅甜品，朱古力噴泉，麵包，多士機，葡撻，呢個咩嚟呢？冰糖木瓜雪耳。同埋綠豆糖水、3啤任飲、酸奶、5穀飲品、咖啡機，仲有菊花茶、紅茶、茉莉茶。雪櫃有紙包飲品同埋支裝嘅汽水。睇下我哋攞咗啲咩食先啦。呢度嘢食真係幾豐富㗎，有海鮮，有意粉串燒啊、薄餅、刺身啦，三水妹攞嘅。呢度仲有打邊爐添㗎，未打住我哋，就攞咗個燉湯。轉頭咧會出埋去出邊個湖畔吧嗰度，影埋出邊啲嘢食俾你哋睇㗎啦。食住嘢先，試下個刺身先。新鮮嘢嚟嘅 ，OK 嘅。不過如果凍啲就好啲啦，唔夠凍。你呢個好似好靚咁嘅，你呢條，好食嘅呢個。試埋個蝦啦，其實我食完飯唔食得蝦㗎啦，我要戒口啊。但係始終蝦係好正，都 OK 嘅，不過細隻咗啲啦呢啲蝦。啲蜆啊，我見佢幾靚仔啊，攞埋嚟試下。唔係新鮮貨嚟咯，應該都係有少少雪藏嘅，就未去到話雪到好壞咁樣咯。佢有2隻款蜆㗎。呢隻白蜆啦，呢隻就真係平時可以食嗰隻蜆嚟㗎，都係有淡茂茂咁啊，即係有好過冇咁解嘅咋，唔係好食啊。青口，一定係雪藏貨嚟㗎啦，啲都唔係本地窗口嚟嘅。有好過冇咯，唔係特別嘢嚟嘅。個燉湯啊！上次嚟飲啊，已經覺得 OK 㗎啦。不過上次唔夠凍，唔夠熱。今次熱嘅烏雞湯啊，呢個佢有唔知好似2款定3款燉湯㗎。等間你都試下攞啲嚟飲下。OK 啊，好味。羊架啊，三水妹咧死要攞第一籠啊，排咗成2個字先至攞到啊。呢個羊架咧 OK 㗎，我上次嚟食過咧，希望今次冇變啦。羊架，我為咗佢嚟嘅。得唔得？好食，好食。 OK 啊，都仲同上次一樣。好食。三歲妹學壞咗啦，學人飲啤酒啊佢，好唔好飲啊？好飲。我唔覺得好飲，3啤唔好飲啊嗰啲。我好中意飲3啤。係咩？依家出埋去影埋出邊嗰啲嘢食俾你哋睇啦。河畔吧嘅嘢食同入邊都差唔多嘅，都係啲海鮮啦，亦有火鍋配料。師傅即場整嘅披薩，對，披薩，秋刀魚啊，
雞腳都有得燒，即烤嘅串燒，雪櫃都仲有好多啊！片皮鴨都有啊，吊燒雞啊，烤羊啊，俾你睇下隻樣，放大啲啦。出邊就多咗燒蠔啦，呢度最正就係啲飲品啊，檸檬水啦，啲 cocktail 嚟嘅，仲有啊白酒、紅酒、威士忌都有啊。呢邊亦有多款嘅生啤、支裝啤酒啊，係咪任飲嘅咧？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冇飲啤酒啊，我唔知啊。你嚟都可以問下嘅。我哋喺出邊咧就攞咗烤羊、烤雞同埋串燒，個燒蠔咧仲未得啊，轉頭先攞。加個烤羊啦，上次都有噶，不過上次嗰啲咧乾真真噶，今次唔會喎，不過好酥喎。我已經落咗孜然粉噶啦，不過我斬唔夠多咯，可能唔乾噶今次。烤腸啊，脆嘅喎，三嫂妹話好正啊，佢話咋，我就肥死啊呢啲，排到流晒汗嘅生蠔啊，佢先終於肯俾我哋啦。都抵我排咁耐嘅，出晒煙，熱辣辣。幫我睇落去啊，試下先。都好哋嘅，但係佢唔靚，食落去唔會覺得霉咯。好味。出面咧有啲手拉嗰啲即整嘅 pizza 都幾多種喎。呢個啊，我見到有榴蓮，因為海鮮啊，鮮島醬好似味道幾好，啱啱新出啊！我發覺咧，我哋上次嚟咧，好似得一團啊嘛，啲嘢食種類冇咁多，冇咁靚。反而今日咧幾團，好似有4團啊，淨係而家都啲嘢食係多啲，好食啲。幾咁識攞啊佢，雞髀嚟㗎。最衰咧，一件咧雞髀撚一個好似雞胸咁，所以我食雞髀啦。好啦，好唔好食啊？講OK 啊，都有汁㗎，係啊，有汁㗎。總結埋呢一餐啦，真係唔錯啊！比起我哋上次嚟食咧，啲嘢食係好食咗添啊！靚咗，好食咗，款式多咗。係啦，同之前講一樣啦，真係可能真係團數多咗，人多咗，佢做嘅嘢食就自然會好翻啲咁樣啦。不過都係㗎，又係變咗要有啲攞嘅嘢食嘅地方咧，要排下隊咁樣咯。OK 啦，我又覺得。例如個酥皮湯啦，我哋都冇排到啦，好多人排隊啊！酥皮湯我哋冇攞到啦。個煎扒啦，三水妹第一次排咗好耐，到最後咧，你可以望下出邊啦，冇人㗎啦，冇人排㗎啦。但係咧都已經冇乜點煎㗎啦。我哋食第一籠啊，唔可以食咁耐啊，食1個鐘頭9個字咋，就夠㗎，夠食㗎個時間就。但係我哋坐隔離嘅，係啊，之後可以走出邊個湖畔巴嗰度坐啦。有已經見到啦，有菲律賓歌手喺度唱緊歌㗎啦。我哋會出去坐一陣望一望啦，拍埋俾你哋睇嘅。食飽飽啦！喺酒店對面咧就係益田假日商場，裏邊咧都有幾多食店噶。不過啲食店就唔關我哋事啦。有天虹超市，我哋上去睇下啦。呢個商場啊，我哋上次嚟呢間酒店咧，因為落大雨啊，所以嚟唔到啊。雖然好近咋，行過嚟，但係都會揼濕啊，太大雨啦嗰次。商場2樓就係天虹超市啦，入去兜個圈啦，但係唔影咁多俾你睇啦，次次都好似影超級市場俾你睇咁樣嘅。呢個超市啊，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揾唔到啲特別嘢影俾你哋睇啦。就咁話俾你聽，呢度有個超市啊，你自己過嚟行啦。喺度買埋啲嘢飲同埋水，就趕住返去做直播，走啦我哋！補埋酒店嘅夜景相俾大家睇。翡翠山華美達酒店，佢係溫德姆集團旗下嘅酒店嚟㗎，國際5星級啊，唔講得少㗎。喺酒店旁邊呢，就有間卡拉 OK 㗎啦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過嚟唱下歌，不過要俾錢㗎。酒店大堂啊，開咗燈，幾靚。池畔酒吧，晏晝都同你講咗啦，開咗燈好靚㗎。
對比返晏晝，係咪靚好多呢？我哋返房做直播啦，聽日再見。原來我哋間房呢，望出去個商場啊，夜晚個景都幾靚噶，啲燈條呢仲會不停轉色添。早晨啊，各位，又到新嘅美好一天啦！而家落去食早餐啦，睇個早餐有啲咩食啦。我哋再次嚟到琴晚食自助餐嘅餐廳紅咖啡餐廳，我哋7點幾就落咗嚟啦，依家好少人。我哋睇下熱盤有啲咩先，冬瓜海鮮湯係咪啊？啲菜啦，豆芽、涼瓜炒蛋，呢個麻婆豆腐、陳村粉、炒飯、酥炸三文魚骨、意大利肉醬意粉、焗南瓜、香菇烤蘑菇、粟米、節瓜、茄汁豆、麥片粥、葱卷、油炸鬼、白粥、八寶粥同埋艇仔粥、南瓜餅、洋葱圈，呢邊有粉麵檔，亦都有各款嘅中式點心，睇下咩嚟啦。哦，嗰啲包包嗰啲嚟嘅啫。炒蛋、腸仔、煙肉、煎蛋，呢邊仲可以整奄列添，仲有水煮蛋同埋茶葉蛋，好多款蛋啊，連溫泉蛋都有，三文治、壽司、漢堡包仔啦，啲白飯嗰啲嚟嘅，仲有啲涼拌、穀物脆脆同埋牛奶、脫脂牛奶、麵包布甸、葡式蛋撻、丹麥包、牛角包、麻薯、紅豆麵包、啲朱古力蛋糕仔啦，麵包嚟啦，都係自己睇啦，包包嚟嘅，全部都係果醬牛油、多士機。同埋啲法包啊、方包嗰啲，呢啲罐頭水果同埋啲提子嗰啲嚟啦，沙律巴，仲有同琴日一樣4款生果，飲品就同琴日差唔多啦，不過啤酒冇噶啦，酸奶、五穀飲品、咖啡機、菊花茶、紅茶、茉莉茶。豆漿同熱牛奶、橙汁同葡萄汁，睇下我哋攞咗啲咩食啦，好豐富啊！呢度早餐真係啲陳村粉啊、煙肉啊、煎蛋、粟米、油炸鬼、多士啦，攞咗碗粥，呢個溫泉蛋，三水妹攞嘅嘢食，有三文治啊，仲有啊，竟然有納豆添喎。OK 啊！呢度真係多嘢食，我哋仲有個綠粉麵未攞啫，轉頭攞埋嚟拍埋俾大家睇啦。呢度有嘅嘢食咧真係好特別啊，連溫泉蛋都有啊，啊幾靚，不過好似熟得滯咁嘅，好食嘅。納豆啊！之前我哋咧直播已經講過㗎啦，三水妹好想試㗎啦，竟然講完之後呢度就有喎，試下啦。嗰陣個觀眾嗰個話食會減肥啊嘛，我試下。係咪臭腳味啊？真係唔係，好似嗰啲潮咩發咗酵嗰啲豆咯。鍾唔鍾意食？苦嘅點解我食到？食到咩啊？苦啊！哇！大把位，搞笑。唉，再講埋啦。呢度嘅橙汁咧係果汁先生嗰啲橙汁嚟㗎，即係唔係嗰啲溝橙汁粉啊嗰啲嚟㗎。OK 啊，橙汁好飲。我本身咧諗住去泰國嗰度試，因為我記得泰國間早餐有嘅。試咩啊？納豆。嗯。估唔到呢度都有，而家試咗啦，我以後都唔會再食啦。好臭啊！唔係，佢陣味好似嘔吐物咁喎，少少感覺。咦？你試下。我唔試。
最後落多個粉麵啦，之後食埋佢噶啦，都會做個總結先啦。呢餐呢 OK 啊，係啊，真係選擇又多喎，冇嘅嘢都有，有嘅嘢就一定有。唔係，咁又唔係，即係好似我對上嗰次咧，我哋食過有蝦餃嘅，哦，今日冇蝦餃定燒賣啊？蝦餃，我特登就係睇。係咪會認為我哋晏晝有一食就唔俾我哋食咧？我喺度諗緊，我究竟我今日呢餐係咪唔好食咁多，留翻個肚晏晝咧？我都係諗住留肚㗎，點知食下咧好多嘢攞啊！你個麵俾我食一啖啊！我俾你食一啖啦。OK 啊，總之呢餐真係唔錯啦，我都覺得唔止係不過不失啊，直頭真係唔錯噶啦。款式真係好多，係啊，幾好。肥妹見我個粉麵淥得好食啊，自己又淥多碗啦。等佢食埋嘢就翻上去噶啦。你哋可以睇下，我清晒嘅真係，就算攞得多都食得晒嘅。係個納豆啦，個納豆真係太過臭啦，三仔妹頂唔緊啊嘅，所以真係唔好意思，冇食到就叫人收咗啦。又翻上去，再瞓過。翻嚟攤透咗一陣啦，11:09我哋就 check out 噶啦，而家都11:03噶啦。我哋做個總結啦。呢間酒店比我哋上次嚟，即係我哋嘅評分啊，高級咗好多啊！即刻唔知係我哋上次定位去太高啦，定係今次我哋定位去太低，令到我哋嘅感覺真係好好啊！今次嚟到呢間都有講過噶啦，之前都華美達呢間翡翠山華美達酒店啊，係關鍵嘅王牌團嚟㗎。呢個團呢，亦都真係好多我哋嘅觀眾，甚至係呢度嘅團友啊，一而再再而三去參加呢個團㗎。應該有好多人都嚟過啦，就唔需要我多講㗎啦。其實呢間酒店真係唔錯，佢嘅自助晚餐同早餐好食。係啊，高分過上次好多啊！上次我哋都覺得有啲爭啲㗎啦，今次唔知點解覺得係好咗好多咁樣。特別佢個晚餐，我覺得真係正好多。有機會我都會再上嚟。係啊，依家出邊落緊大雨啊！好彩我哋尋日去咗行咗個商場。都係啦，轉頭咧，我哋會食埋個點心飲食，再去埋一個景點嘅燈塔圖書館啊。如果落大雨，我諗可能會取消呢個景點啦。都未必啊，可能等你有啲人係想去行下噶嘛，你唔落咪自己喺架車度等咯。我諗應該都希望啦。總之其實我哋去過幾次，因為你唔想去啫，所以你想取消啫，你唔好殺咗人哋嘅。我好想取消㗎，係啊。唔講啦，都係。總之 OK 啦，呢間酒店真係大家都可以嚟試下㗎。係啊，我哋落去再食埋個點心任食，睇下 O 唔 OK 啦。任食點心，我哋都係喺翻酒店度食。嚟到呢間翠苑中餐廳，4台人坐咗2樓嘅包房，跟翻圍餐咁，大家坐翻一台一齊食。一開始呢已經幫我哋落咗部分嘅點心，大家食完唔夠食可以繼續嗌。大大粒嘅蝦餃啊，燒賣就冇我哋香港咁精神啦。呢個好特別，鰻魚酥、紅米腸就翻深圳飲茶必食嘅啦。當然會有鳳爪同埋排骨、牛肉球、炸蔥卷、叉燒包，有幾款腸粉我哋點咗牛肉腸，咖喱牛肚就韌咗啲啦。呢個話係避風塘蝦餃，我冇食過。又係大大碌嘅小籠包、乾炒牛河，仲有菜心。甜品有黑天鵝榴蓮酥、紅豆沙。幾大隻蝦餃？燒賣啊！今餐我食得最多就係燒賣啦。團友嫌太多肥豬肉喎，等我清晒去啦。小籠包。總結一下呢一餐啦，始終都係一圍咁樣食啊，我哋就拍唔到咁豐富俾你哋睇啦，就係都好食嘅，好食。但係要講一樣嘢啊，佢有提過我哋噶，唔好亂咁嗌啊，嗌得多咧，佢話要另外收費嘅，即係你食剩咗嗰啲咧，即係嗌到一籠籠啊、幾籠咁擺晒喺度啊，佢係會要你收費嘅。但係就唔知啦，有冇執行我哋又唔知啦。係啦，就大家做翻一個有公德心嘅人啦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大家嗌一圍台咁樣，一人一啲咁樣咯，就唔好話自己嗌自己。其實都幾大碟嘅佢啲點心，佢唔係逐粒嗌咁樣咯。因為都係㗎，你唔需要咁急嗌㗎，你食咗2輪先，之後仲其實可以嗌3輪到㗎，大概你就自己食咗2輪先，即係嗌少少啦。如果覺得好食嘅，你咪就嗌多啲咯。你唔好嗌咁多，我哋有隔離台咧，都係啊，嗌到成台都係啊，要夾硬食晒佢，我哋睇到都覺得辛苦啊。
我哋嗰圍就好係啊，我哋好嗌少少咁試下咁樣，係咯，嗌少少都好飽噶啦。其實真係好食，我覺得佢啲點心幾好食。最主要你因為食咗早餐冇幾耐㗎咋係啊，個早餐都食到咁飽，比晏晝邊度食到咁多嘢啊？都走噶啦，大概1點9到架車會嚟，但係幾點上到車咧就要睇個司機幾時執完車啦。我哋會去埋嗰個翻深圳有個景點燈塔圖書館個咩棧道啊，鹽田棧道係咯，去到再睇下點啦，唔知有冇落雨㗎？走啦，同酒店講聲拜拜先啦。導遊講咗，大概坐1個鐘頭多啲就去到鹽田棧道。最後一個景點啊，我哋嚟到鹽田棧道，我等咗呢個先生好耐㗎啦，佢都而家終於肯行開啦，我都唔理佢啦。鹽田棧道啦，當然喺鹽田㗎啦，對面就係沙頭角㗎啦。上次我哋都嚟過，隔離有個燈塔圖書館嘅，上次就冇開，唔知今次有冇開啦。行落去影下啦。書籍是屹立在時間的汪洋大海中的燈塔，就係呢個啦，燈塔圖書館啊，今次有開啊，但係裏邊好多人啊。入到嚟啊，圖書館嚟噶，當然唔好嘈啦，真係圖書館嚟噶。喺2樓影翻落去啦，有成3層高噶，原來唔止3層噶，有成4層噶。呢就係燈塔頂啦。我上次嚟呢都冇上到最高啊，可以遠望過出邊啦，對面就係沙頭角，就係咁嘅啫。行樓梯啊，都行到喘晒氣啊，我真係落翻去啦。三上妹都冇跟我上嚟啊，幾嘈佢哋，落翻去啦，就係咁樣影一影俾大家睇下啫。講咗㗎啦，喺呢度逗留半個鐘頭到㗎咋，都夠時間㗎。都未嚟過嘅可以過嚟行一行。同呢個團做埋個總結啦，我哋349蚊團費住到翡翠山華比達酒店 ，OK 㗎啦。因為有個再平啲嘅就係50蚊。係啊，嗰299嗰個就冇任食點心㗎啦。但係我哋今次就係因為想試埋個任食點心，就參加呢個團啦。參加完啦，覺得真係 OK 嘅。個所有啊點心 OK，仲有佢本身跟翻嗰2個自助晚餐同早餐咧，真係比我哋上次好好多啊！唔錯，50蚊抵價。就都係咁嘅啫，你哋就試下啦。有興趣試下啦。係啊，之後我哋都會上翻車，跟車翻去羅湖嗰邊噶啦。但係大家亦都可以喺度離團噶。我哋上次嚟到呢個燈塔圖書館咧，都係喺度離團，之後坐翻車去蓮塘嗰度。蓮塘翻去更加近，我哋今次有嘢做啊，所以就冇喺度走啦，去翻羅湖嗰邊會比較近啲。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啦，中意段片記得俾個 like 我哋，未訂閱嘅記得訂閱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鈴鈴鐘啊，咁先有收到第一手資訊。三水妹食，淨係識得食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4點半啊，我哋翻到嚟香格里拉，其他團友咧就去翻深圳灣啦，拜拜啦。中意段片記得俾個 like 喺下面留言。訂閱頻道，同埋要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喎。三水妹食，淨係識得食，下次見，拜拜。